咁啊有，真係大鑊嘢喎！珠海而家推出一個全新智慧小區，嗱你睇下，成個小區咧以一個華為鴻蒙系統嚟打造嘅。咁呢度咧有10大主題會所喎，有健身室啦、遊戲室啦，同埋一個兒童托兒所，同埋一個鴻蒙樂園，同埋咧有飯吧啦、清吧啦，應有盡有。咁你平時嗰啲快遞係咪要自己落下樓下攞咧？呢度唔使喎，機器嚟幫我哋送到屋企樓下。咁呢度咧只需要5萬蚊就可以上車啦。嗱，跟住我鏡頭去睇樓。嗱，各位朋友，依家嚟到單位呢邊啦。呢個單位係106個平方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廳夠唔夠舒服？係咪非常之正咧？嗱，咁我哋睇翻呢邊廚房呢邊同埋餐廳。嗱，你睇呢個廚房 U 型嘅廚房，仲可以放埋一個雙門嘅冰箱喎，係咪非常之實用咧？嗱，咁呢度咧你睇到呢啲啊，全部都家私家電全部贈送嘅，咁啊直接係拎包入住嘅。咁呢度咧翻人工島咧只需要20分鐘，咁啊去呢個華發商都咧只需要10分鐘咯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樓下咧啱先同你講有10大主題樂園，係非常之休閒方便，係一個全新智能嘅小區嚟嘅。咁你話 O 唔 OK？